有啲保姆車咧就即係嗰啲俾嗰啲 artist 嗰啲artist 嗰啲咯。嗰時嗰個人係 freelance 嚟嘅，即係自己架車整嗰條保姆車咧就周圍接嘅，因為唔係個個星都有專用嗰啲車㗎嘛。我嗰個咩？你嗰班仔嗰啲係嘛？係啊，跟住後嚟佢容祖兒媽咗做專用司機。即係佢你啲人自己架車整做變雞車運嚟。俾人打拳睇嚟。你頭先都問啦，嗰個佬。問嘅其實仲好多位嘅。好問，驚。我哋嘅角度望埋好問咧，其實仲有好多位。係啊。安全。波仔俾人打，好似嘴唇咁。佢都俾人打。哇！睇住啊喂。哇！黐線。喂，做乜嘢佢？黐線嘅，你唔好理佢啦，你唔好理佢啦。閪輪仲喺度忽 U 喎喺度。係佢喺馬路中間啫嘛。你唔好，我就想你唔好理佢，留翻俾我做嗰啲嘢，因為你唔好理佢真係。所謂。危險啊嘛，即係車到佢大鑊。使唔使擺上網啊？我有啲相。擺上網啦，仆街。仆街。佢仲喺度忽 U 咁樣喺度。咪咯。佢自己喺度慢駛馬路中間。咪咯。擺上網。佢如果馬路邊都算，佢仲要喺度擰住面望嘢喎，見到佢啊！佢喺馬路中間咧，回頭四處張望啦，中間嗰度。馬路俾車行，定咪俾單車行？仲喺度忽我。